今集咧同大家開箱愉景灣酒店，喺東涌東薈城下邊個巴士中站有專車去到，車程大概20分鐘就去到。我哋夜晚咧大概10點鐘去到愉景灣酒店附近咧有間 supermarket， 喺佢閂門之前咧趕得切買少少嘢返去酒店食。呢間超市咧都好大間，買咗士多啤梨，買啲水果啊零食啊返酒店。咁買呢啲返去咧，起碼今晚有着落。間超市就喺酒店附近嗰間七仔左手邊嘅啫，咁都幾好嘅。有呢間超市咧爭好遠啊！買完嘢喺附近兜2個圈就返酒店 check in。呢度就係佢嘅正門啊！唔知道大家有冇過嚟呢邊住過呢？咁我就上網 book 酒店嘅，咁呢邊咧一晚咧就1000零蚊。咁大堂都幾靚嘅，呢邊仲有啲親子活動啊 SPA 咁樣嘅，大家有興趣可以 join。仲有免費嘅酒店巴士去返東涌或者迪士尼嘅，咁就係數量有限，額滿即止嘅。特別提醒大家，呢邊嘅日常用品呢係要購買嘅，即係嗰啲牙膏牙刷啊冇嘅。咁我唔知呢其他酒店呢係咪都係咁樣嘅安排。咁啊行前少少呢有部機俾你買嘢嘅，咁啊真係幾特別啊！就係呢個咁樣嘅自助售賣機，買拖鞋、牙膏、牙刷等嘅日常用品，咁就要加10零20蚊先有牙膏、牙刷、鞋等等嘅。你話貴唔貴？其實就唔貴嘅，不過呢感覺上大部分住客呢都會喺呢邊購買。隔籬仲有夾公仔機添，就有啲打卡位，大家可以過嚟打卡嘅。水牌就呢個，我哋就住10零層嘅，我哋夜晚差唔多10點鐘先 check in。酒店話可以安排12點鐘先 check out 嘅，咁平時 check out 時間呢就係11點鐘。咁前台第一句呢同我哋登記嘅時候呢就講普通話。咁我上呢間酒店入住嘅大部分都係遊客。我哋今晚間房就係1127。究竟愉景灣1000零蚊嘅酒店係咩樣呢？好啦 ，Let's go。入到嚟俾我哋第一個感覺呢，就係呢間酒店房間呢比較闊落嘅，雙人大床，隔籬呢有啲位可以坐下咁樣嘅，有啲掛畫，出邊呢就係望海嘅，仲有個工作台啦，咁一部電視呢就係咁樣嘅，細細部。咁入去廁所望一望先，廁所呢都幾光猛幾大嘅喎。哇，呢邊呢有個浸浴缸，勁大喎。環境都好寬敞，乾淨企理。喺呢邊浸浴呢，一流啊！有2個洗面盆嘅，唔使爭。咁呢邊係廁所啦。哇，感覺上 OK 喎，張床又大張。話晒都係海景房啊！我老婆呢就望出去睇下咩望先。咁樣呢，夜晚呢就黑麻麻。咁啊，日頭個景呢應該靚啲，同埋佢呢窗呢左右兩邊呢係封實嘅。咁貴少少嗰啲呢，有啲係無死角落地大玻璃。咁呢邊呢有雪櫃可以俾你擺嘢嘅，入邊就空溜溜，見唔到水。哦，原來啲水呢係喺上面嘅，係罐裝。罐裝屈臣氏蒸餾水就比較少見嘅。咁仲有個水壺同埋啲茶杯，仲有部智能水機俾你斟水都 OK 喎。仲有啲免費嘅茶包、咖啡、奶茶等等嘅。坐喺呢邊食下嘢、飲杯茶，其實都 OK。我哋都好中意呢張床，夠大夠軟熟。唯一不足呢就係部電視呢真係比較舊，就唔係用緊啲智能電視嘅。最啲台呢得個10個8個，係完全冇日睇嘅。好多內地嘅電視台，竟然呢佢連翡翠台都冇啊！你話誇唔誇張？雖然呢我平時都唔睇 TVB， 仲要係低清嗰下先攞命啊！咁啊，其實呢部電視呢真係要換啊！講真，內地呢如果1000零蚊嘅酒店，一定有特大嘅屏幕，仲要有投射型嗰隻。你話香港而家今時今日嘅酒店，真係要與時並進，呢啲錢呢真係唔慳得。電視下邊呢都有啲櫃桶俾你擺嘢嘅。咁我上佢呢邊呢啲家私都幾新淨。咁行過去近門口位置呢，有個隱藏式嘅趟門。咁有啲晾衫架啦，同埋啲燙斗、燙衫嘅設備啊，仲有把遮添，都幾細心。咁仲有個夾萬俾你擺放貴重嘅財物。
咁再支電筒俾你夜晚照明嘅。咁上高呢，仲有個後備嘅枕頭嘅。感覺上呢啲嘢都幾齊全，仲有電話、時間、溫度計等等，就唔一一介紹啦。咁呢邊呢，仲有個 USB 頭呢，俾你可以充電嘅。張床呢好舒服，一覺瞓到天光。9點鐘呢落嚟食個早餐。咁我哋 book 間房呢，就係一晚連2份早餐嘅。早餐時段呢，去到10點鐘，呢個時間9點鐘呢已經冇乜人啦，得嗰2-3台客，個環境呢都幾大。夜晚呢佢呢邊會做 buffet，有啲地方套票呢就包埋自助晚餐，大家可以上網留意翻。咁啊，酒店級早餐都差唔多呢啲規模，見到場呢都幾大嘅，咩都有啲咁樣，有啲麵包啊、蛋啊、yoga 咁樣嘅。咁仲有腸粉，超級飽肚嘅粉麵檔，仲有中式點心、蝦餃、燒賣、叉燒包都有。早餐茶點呢，有呢啲 OK 喎，仲有炒蛋、炒雜菜、茄汁焗豆，仲有啲類似腸仔啊、火腿咁樣嘅嘢，仲有啲炒粉啊、炒麵啊咁樣嘅嘢。咁啊呢邊呢，仲有嗰啲湯咁樣嘅，仲有啲皮蛋粥啊咁樣，選擇都正常嘅。咁全部都係啲好大腦嘅嘢。呢邊呢，你自己呢，仲可以手沖港式奶茶、咖啡機都有，汽水啊、果汁啊咁樣嘅，一應俱全。再一個櫃係有啲火腿咁樣嘅，隔籬仲有個凍櫃呢，就係擺放咗啲水果咁樣嘅。坐到食嘢呢，好舒服㗎，不過今日個天氣就麻麻地，落雨啊。嘢食就中規中矩，你唔好期望佢呢係好好食，你當佢係食飽就 OK。呢邊食早餐最遲呢係食到10點鐘，咁我食完嘢大概10點鐘，周圍望下個環境先，仲有2個鐘先 check out，去2樓望一望先。咁游泳池呢，今日呢就暫時關閉。咁望翻落去呢，就係大堂啊。咁我哋再向前行下，睇佢有咩特別，就係健身室同埋活動中心啊。呢個位置呢，係要用房卡拍卡先可以入得嘅，就唔係阿貓阿狗都入得。咁入去門口位呢，就有呢個夾公仔機。咁我前面呢，仲有好幾部喎，成個場呢，好似兒童天地咁樣啊，啱晒啲小朋友。咁仲有2部街機俾你可以喺度打機添，有好幾百款遊戲，仲要係免費嘅，你可以喺度玩餐飽。咁前面呢個位置呢，打開門呢，哦，原來係做 gym 嘅喎，場地都 OK 嘅，都有幾部嘅儀器，單車機啊、跑步機啊咁樣嘅。咁我呢邊嘅儀器呢，大部分都齊全嘅。咁仲有2部太空漫步機俾你望住海景喺度踩單車添。同老婆呢喺呢邊呢做運動呢都幾過癮。佢呢邊幾好呢，就有啲紙巾啊、毛巾啊咁俾你，仲有部水機俾你斟水嘅。間 gym room 呢，房間 size 呢唔大唔細，冇乜人過嚟做㗎喎。有時間呢都值得過嚟呢邊做下運動嘅。帶小朋友過嚟住酒店嘅，可以喺出邊玩都 OK 喎。夾下公仔，玩下水滑梯，同啲小朋友玩足一日，開開心心。以下就係活動中心嘅開放時間，大家留意翻。我哋周圍行完上翻酒店，依家天氣呢靚咗好多喎，起碼望到出邊嘅靚景。出邊呢真係無敵大海景啊！如果天氣靚呢，更加之正啊！咁啊，話說呢個浴缸呢一定要浸啊，仲要望到出邊個靚景喎。夜晚浸一次，朝頭早呢浸多次啊！放滿水呢喺度浸呢，真係好舒服。呢啲呢真係叫做享受人生啊！咁如果你住呢邊酒店呢，如果你得閒呢，仲可以喺愉景灣周邊行下。咁呢間愉景灣酒店呢，有好有唔好，大家不妨參考下以上嘅介紹。咁時間差唔多去到12點鐘，我哋都差唔多 check out。呢邊有免費酒店巴士服務，有專車呢，預約呢就可以去到東涌或者迪士尼。提前同前台職員講聲預約。我哋等多陣呢，車差唔多都嚟啦。今條片嘅愉景灣酒店開箱就去到呢度先。啱睇嘅記得按讚、訂閱同埋留言啦。約定你，我哋下條片再見。